呢度咧就係東岸板道東段咧新嘅入口啦。由西至東咧，呢個係會你見到嘅第一個新入口嚟嘅，就係啱啱經過北角匯咧就可以轉上嚟噶啦。好，呢個東岸板道東段咧，另一個新設嘅入口咧就係喺呢個海關總部。經過海關總部咧，跟住喺嗰個馬路咁樣入嚟咧，就會見到呢度有條新嘅橋，好靚嘅橋咧，就可以接駁上去呢個東岸板道嘅東段噶啦。呢個又係另一個新入口嚟個，跟住嚟咯喎。呢度咧就係東岸板道東段另外一個新入口啦，就民康街。咁如果你由西面跑過嚟咧，你先經過嘉華國際啦，咁跟住就嚟到 ICAC 大廈前面。之前喺呢度有條路嘅，你見到新橋嚟嘅，就呢度入去咧就可以連接入去東岸板道噶啦。大家跟落嚟咯。好，呢度咧係另外一個新設嘅入口嚟嘅，呢邊係消防局啦，呢邊咧就柯達大廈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東岸板道東段嘅另一個新入口啦，健康東街。咁可以喺呢邊入去噶咯。好，呢度咧係東岸板道咧其中東段新入口，經過煤氣公司啦。咁見到煤氣公司之後咧，其實就可以轉入嚟噶啦，海裕街。咁就跟住呢度入去咧，就係東岸板道東段，一入咗去咧就可以接駁去東或者去西噶啦。咧就進入呢個東岸板道東段最後一個入口啦。咁以前咧未有呢條路之前，我哋跑咧，好多人喺度釣魚啦，啲魚嚟死咗咧，哇好臭噶，尤其係夏天啦。咁而家就完全冇呢個問題啦，好靚咁樣跑入去咧，就向鰂魚涌方向啦。大家都見到呢個東岸板道東段咧，直接連接咗呢個東同西啦。咁但係以後多啲嚟跑咯喎，大家見到啦，向東跑又得，向西跑又得，又靚又方便。